各位姊妹，今日嚟到第267條啊，問嘅就係咧，堅振嘅必要儀式係乜嘢呢？嗱，咁堅振嘅必要儀式咧，就係不外乎咧動作同埋嗰個經文啦，係嘛？即係同領洗類近啦。咁個動作本身咧就有啲實質嘅物質嘅嘢，就係油咯，因為傅油啊嘛，尋日已經講咗啦。咁呢個油咧就被稱為叫做聖化聖油啊，聖化，因為咧能夠使我哋體會到天主嘅愛咧親近我哋，我哋咧親近佢，咪得到聖化啦。因為佢係神聖嘅根源嚟噶嘛，所以聖化咧就唔係一啲好似好魔術咁樣，唔係講個關係啊，個關係嘅接近啊。好啦，咁呢啲聖油點嚟嘅咧？聖油咧就係油本身就冇香味嘅，冇香氣嘅，咁係加入一啲香料嘅，即係調和咗有香氣嘅油。然後咧喺我哋教區就係咧聖週星期四，咁其他教區咧都係應該類近啦。不過有時咧就會提早1日2日嘅，有啲睇下個教區嘅大細啊、遠近啊咁樣嚇。好啦，咁我哋聖週星期四咧喺主教座堂咧，主教連同咧即係一齊嚟參禮嘅神父喺共融之中咧就祝聖呢啲嘅聖油。然後分發俾各個堂區啦，係嘛？就係咧做呢個聖洗之後，即刻咧又堅振聖事，就用呢個聖油啦。咁除咗係撫抹呢個聖油喺額頭嗰度畫一個十字聖號之後咧，聖事施行人咧同時會覆手嘅喎。咁覆手嘅標記都好明顯啦，即係由上而下咁撳落嚟，係嘛？咁隻手咧亦有啲即係好似白鴿咁啊，好似聖神嗰個鴿子，係咪？兩個手合埋嚇。即係唔係合埋，用個手指公咁翹埋咧，有啲做得好靚嘅嚇。咁真係咧咁覆手咁覆落嚟嚇。咁同時念一個經文嘅喎。呢個經文係咩咧？就係畫十字聖號喺個額上嘅時候咧，就講請藉此印記領受天恩聖神。嗱，咁好明顯呢個印記咧就係主耶穌死而復活嘅標記啦。係我哋救恩戰勝死亡，活於永恆生命因着天主嘅恩寵呢個標記係咪？領受天恩聖神天恩天主嘅恩寵唔係我哋做乜嘢，我哋做嘅呢啲一切呢，不過表示我哋嘅相信啦，我哋嘅準備好啦，我哋嘅接納啦，係嘛，而去領受天主永遠係主動嗰一位，而我哋呢係被動嘅嗰一位，我哋係第二步嘅請藉此印記領受天恩聖神。咁我哋呢當年都領受過㗎，都聽過呢句説話唔知大家記唔記得？當我哋領受咗聽到呢句説話嘅時候，我哋講乜嘢啊？感謝天主啊！好，今日嘅聖經金句咧就係嚟自咧格林多後書1章21節，去提醒我哋咩咧？保羅話：給我們傅油的，就是天主所以其實咧，邊個為我哋傅油咧？其實都係天主給我們傅油的，就是天主。格林多後書1章21節。